啊，今日嘅話咧，黃小姐嚟到我哋嘅東寶灣，同大家去介紹一套業主一日都冇住過，跟住嘅話咧，當時開盤係重金買咗2套呢個小洋房嘅單位嚇，樓上樓下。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業主真係同佢老公叫做係嘈交嘈到要離婚咁滯啦，先肯願意呢個價錢去放盤賣，因為前面嘅話咧，我哋一直有同業主去溝通過，我哋之前有成交過嘅呢個價錢啦。咁佢一直都因為嗰時開盤嘅時候咧，佢係樓上樓下買2套，而且佢自己嘅話咧，目前到而家為止嚇，除咗收樓，跟住到而家嘅話咧，就一直都冇嚟過我哋呢邊，全權委託俾我哋去幫佢放盤去出售嘅。咁之前影過嘅，咁佢最都係接受65萬嘅呢個價錢，咁我覺得目前嘅話咧，按照我哋成個東寶灣呢個叫做係行情價啦，咁就同佢分析完之後，佢就真係去同佢先生去商量，真係同我講話，哇嘈到同佢先生要離婚咁滯啦，咁最終係俾咗個非常之有驚喜嘅價錢，至於係幾多咧？同大家介紹完個單位，再同大家去揭曉我哋呢一套單位嘅價錢嚇。面積嘅話咧，91平方，西南方向。咁我哋其實成個東寶灣最值錢嘅景觀，佢全部都可以睇到晒嘅。咁今日嘅話咧，就藍得天晴嚇，藍天白雲，真係落咗半個月嘅水啦。咁我哋可以見到成個海灣大橋啦，咁我哋嘅海灘啦，包括我哋嘅遊艇碼頭啊，呢邊都有好多船出海去玩嘅，海灘上邊都有非常之多嘅業主。咁呢個露台嘅話咧，佢係一個單邊位置，所以我哋成個露台佢嘅長度嘅話咧係去到咗7.5米嘅，非常之闊落。嗱，再同大家去度翻一下我哋呢個單位佢嘅呢個開間，呢度係玻璃嚟呢個位置嚟同大家去比一比下。我哋呢個位置嘅闊度係去到幾多呢？我哋呢個位置嘅闊度嘅話咧，係去到咗2.2米嘅。咁其實如果係去到外圍呢個位置嘅話咧，佢嘅開間係去到咗2.4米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樓下又有別墅嘅景觀，又可以望到我哋嘅呢個海景啦。咁其實我哋成個小洋房呢邊嘅日住率嘅話咧，係非常非常之高嘅。而且佢呢種產品嘅話咧，目前嚟講嚇喺成個海岸線都非常之少嘅。因為你譬如我哋成個內海呢邊嘅話咧，都冇同類型嘅產品。樓下嘅話咧係帶花園嘅，咁我哋旁邊呢邊嘅話咧就係別墅嚟嘅，全部都係1樓帶花園，2樓帶花園帶平台，跟住我哋樓上嘅話咧就帶一個超大嘅露台，佢係有2個露台嘅。咁佢呢種戶型佈局嘅話咧，就係2房2廳2個廁所咁樣嘅間隔啦。咁其實市面上嘅話咧，做2房嘅單位做埋2個廁所嘅話咧係好少嘅。咁但係東寶灣嘅話咧，叫做係開咗呢個先例，做咗呢種戶型享受型嘅嚇。呢個單位嘅話咧，我哋現時入嚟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其實正常坐喺呢邊嘅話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呢個海景啊、海灘嘅呢邊嘅呢個景觀。所以佢嘅元素嘅話咧係非常之多，房間、客廳都可以望到我哋呢個一望無際嘅呢個大海嚇。但係東寶灣嘅話咧，因為佢係以度假嘅戶型去設計嘅，所以裏邊嘅話咧，佢嘅廚房都係做開放式嘅廚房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咧，譬如我哋如果係想要用明火，其實都冇問題嘅，因為煤氣管道嘅話咧，就喺入戶露台呢邊。有部分業主嘅話咧，係將佢改咗喺裏邊。咁有啲業主嘅話咧，係直接改喺入戶嘅露台嗰邊。咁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啦。咁其實餐廳、客廳呢邊嘅話咧，都可以做呢個定制櫃嘅，就睇翻你自己覺得有冇呢個必要嚇。咁中間呢度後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其中嘅一個套房，佢呢邊嘅話咧係做咗呢種比較現代化嘅，叫做係我哋嘅呢個趟門啦，兩邊都可以拉開，跟住入翻嚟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其中嘅一個套房啦。咁呢個房間嘅話咧，面積唔算太大嚇，但係裏邊我哋連埋呢個洗手間嘅話咧，其實洗手間都已經係一個房間嘅面積啦。
乾濕分離，座廁仲有沖涼嘅位置洗手盆。最重要就係呢個廁所嘅話咧，佢呢邊仲有一個海景嘅呢個明窗，可以望到我哋嘅遊艇碼頭嘅。咁因為佢係單邊位置，所以佢兩個房間嘅廁所都係有一個比較大嘅呢個採光窗嘅，通風效果非常之唔錯嚇。咁好多人嘅話咧，初時睇唔慣佢呢種戶型，點解？我哋去另外一個房間，仲要穿過嚟呢個露台，呢個係我哋嘅入戶露台。呢種戶型嘅話咧，密度比較低，佢呢邊一層嘅話咧，淨係得兩戶業主出到嚟，左右各一戶。我哋嘅話咧係單邊位置，而且單邊位嘅話咧，初時開盤嘅時候係非常之受歡迎嘅，因為佢呢個露台呢邊嘅話咧都係有景觀，所以我哋呢一座樓係賣得最快嘅一套叫做係一排啦嚇，一條腿啊！我哋嗰時係講。單邊位置，嗱入到嚟呢邊嘅話咧，佢首先呢個都係算係我哋嘅一個套廁啦。嗱，俾你做衣櫃嘅位置、洗手盆，跟住呢度後邊嘅話咧，都係座廁同我哋嘅呢個淋浴嘅位置嚇，都係有明窗嘅。我哋現時嘅話咧，一盞燈都冇開，因為業主嘅話咧係叫物業將水啊、電啊呢啲都已經閂晒㗎啦。咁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第二個房間。咁呢邊嘅話咧都係可以望到東邊嘅呢個部分嘅呢個海景同園林嘅嚇。咁成套單位嘅話咧，淨係得呢個房間係冇海景嘅。咁但係都叫做係有一啲海景啦。咁嗱，從我哋呢個房間行翻出嚟嘅話咧，就入戶露台。佢呢種戶型嘅話咧，好多人初時睇可能睇唔明，但係佢嘅隱私性係非常之好嘅。好多人都中意呢種戶型，即係譬如我哋有朋友過嚟，咁佢住喺套房嗰邊，咁我哋嘅話咧就住喺呢個房間呢邊。咁譬如我哋係長者啊，同自己嘅父母啊一齊過嚟，或者同小朋友一齊過嚟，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呢個休息嘅呢個位置。所以當時咧，我哋呢種產品都係比較受歡迎，因為市面上嘅話咧係冇呢種類型嘅產品嘅。所以其實成個東部灣攞呢塊地嚟起呢種小洋房嘅話咧，都叫做係比較浪費地嘅呢個建築嚟嘅。因為我哋譬如一棟樓分兩個單元，佢呢一笪地嘅話咧，佢就可以起一座高層。咁高層嘅話咧，一棟樓落嚟有幾百個業主，但係我哋呢一個單元嘅話咧，一共先係得18個業主，所以佢嘅密度係非常之低嘅。咁佢嘅從而言之嘅話咧，佢嘅建築成本就高咗啦。咁其實好多譬如我哋講就攞碧桂園嚟講，佢係唔會捨得攞地嚟起呢種小洋房嘅，最多起別墅，別墅買嘅價錢就貴啦。咁但係我哋嘅話咧，叫做係以少少嘅銀碼就係可以享受呢種低密度嘅住宅。佢最高嘅話咧就係得9層高嘅。車庫嘅話咧就係負1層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又唔算話太高，又唔算話太遠咁樣，啱啱好嘅距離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呢邊東部灣叫做係全貌呢個遊艇碼頭啦、水上樂園啦、海灘呢邊嘅呢啲景觀嚇。咁4期呢邊嘅話咧，佢交樓嘅時間到而家大約係去到6年左右嘅時間。咁物業管理費嘅話咧，4期會貴少少嚇，係3個1一平方。停車費嘅話咧，成個屋苑都係一樣嘅，只需要150蚊一個月，10蚊一日，24個鐘頭無限次出入嚇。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到咗我哋揭曉價錢嘅時間啦。點解講？業主佢哋兩個人真係嘈到，即係原本一套單位接近120萬，咁現時嘅話咧，講緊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最終係傾到我哋係傾到係只需要498000，我哋就可以買低呢一套全新嘅舊屋單位，即係攞二手價錢嘅呢個銀碼，享受一套全新嘅呢種舊屋單位。業主嘅話咧係全款買落嚟嘅，咁就冇欠款啦。跟住嘅話咧，紅簿在手，產權係非常之清晰嘅。咁呢種單位嘅話咧，亦都係目前我哋同樣戶型裏邊放盤最低嘅一個價錢嘅一套單位嚇。如果大家想要實地過嚟去睇一睇，跟住過嚟去感受一下嘅，如果係想要呢種低密度嘅洋房住宅單位嘅話咧，我覺得呢一套應該係要嗱聲聯絡黃小姐過嚟呢邊去睇啱嘅話咧，可以嗱聲就可以約埋業主去實地去進行交易㗎啦。咁因為我哋同一層樓嘅話咧，之前都有影過嘅，咁佢都要去到65萬，哇！即係整整
平咗15萬，但係呢一套仲要係單邊位置全新嘅單位，所以如果係大家中意呢種單位嘅話咧，嗱嗱聲掃掃視頻上方二維碼聯絡黃小姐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咁今期呢個單位嘅視頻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喎，拜拜。